經可以買到3件嘅。但係今日各位，或者我哋會員資同埋呢個 MNN 都好，我哋入面用到嘅都係全產品方面咧，日後咧，Viva 咧，咁其實喺呢度嚟講咧，都叫我 partner 或者係商會嘅形式啦。首先咧，亦都係多謝我哋嘅老闆啦，蔡文老師呢個決定，咁就開始咗我哋嘅雙聚會呢個項目。再者就多謝我哋嘅 Marco 顧問啦 ，Marco 顧問，咁由佢一手策劃，短喺講下數下，真係唔夠2個月，按日子計就唔夠2個月時間咧，已經係打造咗呢個咁好嘅地方啦，一個咁好嘅平台俾我哋啦。亦都喺呢度咧，就全方位去協助大家嘅產品，就話啱啱我講嘅古越靈芝啦，同埋 MMM 啦，係啦，咁亦都係我哋開始嘅一個其中2個嘅團隊產品。開我讚我哋嘅團隊啦，我哋第3方嘅認證咧係多達13個以上嘅嚟緊。咁我哋嘅古越靈芝咧就唔係係100% 全有機，咁係要攞咗啱啱個 ISO 先攞到呢個，咁全機械性。咁呢個 Fiber Legal 咧就係我哋個素食膠囊啊。然呢4年間咧，喺全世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加。我姓梁嘅，咁我咧其實我而家嘅工作咧係主力做健康管理。有冇聽過健康管理師嘅？都係一位心理學嘅碩士啦。亦都係做心理諮詢啦，尤其是了解馬來西亞嘅本土嘅靈芝。我自己咧讀中醫讀咗4年，咁佢咧就生一啲好陰森嘅地方。解咧呢一個馬來西亞嘅古越靈芝特別針對係咳同埋肺部，同埋每日執行嘅我究竟揀啲乜嘢食落身。咁跟住我做咩運動啊？再繼續就係話我年紀大啦，我淨係有小收入，家族有遺傳嘅糖尿病，到而家已經超過35年，到而家咧中醫上邊咧成日都講一句嘅，因時因地因利，你想食得好嘅嘢，去到當地食一定係最好嘅，啱唔啱？你死得到而家，通過好多嘅方法，我今日係咪都好似好出色咁樣？交俾呢位係老闆舉舉手。揾健康嘅舉舉手，睇下幾多時。揾錢嘅舉舉手，自己都有喎。你哋要好清楚知道，我哋全港首創一間叫做批發公司。我想問大家，有冇諗過做生意？一個機會咯。如果今日你遇到機會，即係話你今日嚟咗呢度啦，做生意又唔同，有機會揾到一嚿好大嚿嘅錢嘅。今日我哋嘅 MMM 嚇死人！零售價、批發價345，記住3個數字。同埋一樣嘢，我可以提你嘅，如果做開生意嘅朋友，我想問傳統生意攞批發嘅，點會攞1萬幾千㗎？幾千蚊到萬零蚊，攞完個批發價，然之後翻單用呢個價，我當你食嘅。個價錢係咪爭好遠啊？請問，所以我哋做緊批發，唔好做緊，唔係你所講嘅，我做緊零售去賣產品嘅各位，出嚟呢間公司日後係不得了㗎，真係我想你發達同埋攞健康㗎嘛，想點啊？我哋賺緊一種錢，係我哋日常生活所消費食緊嘅產品。我有機會呢間公司除咗 MMM， 我哋有機會係咪食古越靈芝？而家肺病，香港肺癌排第1。好啦，因為呢間公司我同大家講，佢會一隻產品增加。各位老闆，如果呢間公司一隻產品增加，即係話你代理越嚟越多產品，你嘅收入就會越嚟越多。而且我哋揾嘅產品一定係要靚嘅。點解啊？我哋自己食落肚㗎嘛。所以今日我哋喺原廠出嚟，所以原廠呢間公司同阿秋雲老師達成一個共識，佢都係老闆之一。630、520、345，你就做到生意，你想點啊？我哋批發同佢哋有咩唔同？你哋想唔想知啊？
唔好打工啦，喺呢度每日傾一個禮拜傾一個代5000幾，4個禮拜或者4個禮拜1個月嗰啲代2期幾，哇！記住我哋個價630，我哋嘅批發價520，同埋一樣嘢15G VIP。點解我哋叫佢 VIP 咧？原來15G 嘅時候，其實15G 係咪可以食1年啊？1年啊，7000零蚊1年，跟住咧翻單345，記住啊，翻單。好啦，跟住30G 就係等於一個批發商。各位，零售價幾多錢啊？我哋嘅產品630，批發咧，翻單咧。今日呢間公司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一定係一個全香港嘅機會。市場上面好多人做生意都要開一樣嘢叫做店鋪，公司會喺樓下開一間店鋪。如果我開一間每一日我傾一個批發，咁1個月咧你就傾咗30人乘翻呢間店鋪嘅生意額啊，就468000。一間100零尺嘅店鋪做40幾萬嘅生意，跟住你要攞翻嘅就係你自己直推，因為嗰啲街客就到嚟33% 係你嘅，33% 你乘一乘，大概你嘅收入呢個月係講緊大概15萬。你乘翻1年嘅生意額，嗱點解乘1年咧？因為你一定係要簽約嘅喺間鋪頭度，一間100零尺嘅店鋪收緊500幾萬嘅生意額，500幾萬嘅生意額，你要乘翻嗰啲直接嘅係你嘅年薪係180萬，呢啲係關我咩事啊？如果開店鋪一定關你事嘅，如果唔開店鋪關唔關？關頭先嗰啲2% 3% 啊，19代啊嗰啲關唔關？全部都關，但係都同唔得50%，得嘅就50%，唔得嘅都係50%，唔試嘅就0咯。所以我結合咗直銷傳統去做，喺全香港呢個係首創嘅。乜鬼你都唔睇，只要你參加我哋一個叫做批發搞掂，懂得2個字，借呢間公司嘅力，借呢間公司嘅人才，自己維持。呢個我講事實嘅，互相幫忙，就好似而家呢一間公司嘅名叫雙聚會，點解啊？我同你咧，我同公司咧2個人咯，一雙一對咁嘅意思咯，聚埋一齊咯，會呢個就係講緊精英，你聽得明嘅，你就係呢個批發裏面嘅精英；你聽唔明嘅，你就做消費者就 OK 啦。好，辛苦翻。